Hello， 大家好啊！咁咧最近就見到有朋友就話呢個 Vivo X38 Ultra 嘅攝影套裝咧，嗰個 QC 麻麻地嘅，即係啲嘢有公差鬆啊！咁同大家去試一試睇下係咪真係啦。嗱，咁當然好定差咧都有對比嘅咁冇可能無限好啊嘛。但係你話有對比之下咧就可以比較到嗱，唔好話做得差唔差啦。對比之下邊個好啲咧咁樣。嗱，上一代嘅 X38 Pro， 咁佢有嘅攝影套裝啦，一樣有呢個蓋嘅。咁個蓋本身咧，同今代嗰個咧差無幾嘅一個樣。當然係咪完全一樣咧？肯定都唔係完全一樣嘅。你見到即係顏色唔同啦，厚度都爭好遠嘅。上代38 Pro 嗰個咧係薄身好多，同埋咧亦都係細啲。咁今期38 Ultra 呢個咧，的確係大一個圈，同埋又厚啲嘅。嗱，先睇咗呢個38 Pro 嘅，咁我哋嘗試裝落去，再睇下個效果如何啦。嗱，咁首先裝落去嘅時候咧，啱啱放落去嗰一下啦，擰嘅時候咧，嗰個阻力咧明顯係會大啲，啪一聲咁樣擰埋咗。咁另外擰埋之後咧，亦都會冇乜虛位嘅。你熬佢冇虛位啦，轉佢會有輕微喐嘅，咁但係都唔係好輕易會擰得喐呢一個蓋噶啦，真係鎖死咗。大家望到啦，有少少喐嘅，但係鎖死咗嘅。好啦，去到38 Ultra 呢個又點咧？我哋又試一試啦。同樣擰落去，咁擰落去嗰陣時咧係輕好多嘅，即係鬆好多。譬如我攞隻手指尾咁樣咧，加個手指公咧，輕輕咁樣就已經可以喐得到啦。如果你話38 Pro 呢一個咧，其實我用手指公嚟擰咧就唔夠力嘅，真係要攞隻食指先擰得到，係實好多。今次呢個咧38 Ultra 呢個圈咧係鬆啲，同埋咧擰得出聲添嘅，大家聽到啊？的確係鬆好多嘅。對比之下，呢個都擰得喐，但係細聲好多，同埋緊好多。好啦，第二樣嘢啦，咁就係裝鏡頭落去之後呢個位置究竟有冇好鬆咧？咁如果38 Ultra 呢個嚟講咧，我撳實下面啦，排除咗下面嘅喐動，我淨係測呢一個接環同埋呢支鏡之間，咁其實咧都有虛位。我放大啲係有鬆動嘅，大家望到啦。咁至於你話上一代嘅38 Pro 又如何咧？我哋又擰落去試一試，同樣啦，我哋撳住個接環啦，再擰支鏡頭，咁都係會有些少鬆動，但係相比之下咧，其實佢會緊過38 Ultra。咁所以亦都解釋咗點解有啲朋友就話今代好似個公差大咗甚至連 QC 都差咗咁都不無原因嘅。咁當然我睇嗰位朋友咧，佢本身都係做攝影行業嘅，咁所以對呢啲要求咧當然會高啲啦。咁但係有一個位咧，佢就特別指出就係呢粒的，佢嗰粒的咧係凹咗入去，唔識彈出嚟嘅。咁呢個就大問題啦。本身粒的咧係用嚟鎖住個鏡頭，等佢唔會輕易咁樣就咁俾人擰甩嘅。如果冇咗粒的嘅話咧，咁嗰個鏡頭就係可以隨便咁樣俾人擰入去擰出嚟噶啦。依家咧係需要透過撳呢粒掣，個粒的咧就會收入去。咁你先可以將個鏡頭擰出嚟嘅。咁如果粒的棘實咗，即係話冇任何阻力咧，即係支鏡頭咧隨時可以擰入去，可以擰出嚟，咁就好危險噶啦。有機會你喺啲高處影相咧，個鏡頭唔知幾時擰咗出嚟咧，因為冇個 lock 喺度嘛，跌咗落去咧可能會揼親人。咁呢個比較嚴重。咁當然鬆咗會唔會影響畫質咧？某程度上點都應該會有少少嘅，咁但係你話影響大唔大咧？我暫時試咁耐影相，你話有冇影響畫質咧？我就真係唔係特別覺得影響咗畫質或者蒙咗咁樣當然會唔會係因為好輕微所以唔發現咧？亦都有可能嘅咁但係我暫時咁講用落好似都冇感咁滯噶啦。如果你計畫質純粹真係鬆動啲，個感覺冇咁好咯。好啦，咁今日個分享咧，暫時嚟到呢度啦。